觀眾朋友，大家好，歡迎大家收睇《自家兄弟》啊！我阿文嗱，今日嘅話咧，我哋又嚟到咗我哋一個珠海十字門呢邊，同大家去拍攝近期關注度非常之高嘅樓盤，就係我哋一個華發天匯啦。觀眾朋友，大家好，歡迎大家收睇《自家兄弟》啊！我阿文嗱，今日嘅話咧，我哋又嚟到咗我哋一個珠海十字門呢邊，同大家去拍攝近期關注度非常之高嘅樓盤，就係我哋一個華發天匯啦。咁首先呢一個樓盤嘅位置咧，係處於我哋一個灣晒1號嘅後面嘅。咁同樣嘅話咧，成個產品佢係類似於我哋華發天聯嘅一個產品，係啦。但係嘅話咧，同樣產品方面係做咗一個升級嘅。首先第一個使用率方面嘅話，係做咗一個大概有15%左右一個提幅啦，係啦，58平方係可以做到2房嘅，85平方係做到一個3房2廳2衛，係。咁第二樣嘢嘅話咧，如果係對比我哋以前天聯組團，第二樣嘢佢係做咗一個我哋增加咗我哋一個會所嘅，係啦，會所同樣佢嘅一個會所一個配套方面嘅話咧，層次感係非常之多，同樣就係亦都係多咗一個我哋一個露天嘅泳池嘅，係啦。咁至於第三方面嘅話咧，佢成個一個整體一個外觀嘅話都係做咗一個升級改動嘅，佢係會類似於我哋一個灣晒1號，大概有70%嘅一個外立面咧係一個玻璃幕牆，咁就有大概30%咧係我哋一個真石漆嘅一個外立面嘅，係啦。整體一個感受嘅話，可以話非常之高端。等同樣第4點嘅話咧，佢嘅一個價錢可能亦都會有一個驚喜價啊！開盤嘅話咧，可能一個58平方係會大概一個大概110萬到一個130萬之間。如果係我哋嗰個3房可以望到景嘅話咧，價錢會高啲，大概一個220萬到一個230萬。咁同樣其實如果係一啲冇景嘅單位咧，相信佢亦都會有啲驚喜價錢，係啦，咁就事不宜遲，我哋上去睇睇。好啦，各位朋友，嗱，我哋依家咧就嚟到咗佢天匯3樓呢一個空中花園呢邊啦。咁從入戶大堂上嚟嘅話咧，大家可以睇到佢依家我哋成個工區所呈現出嚟俾我哋感覺嘅話，如果係對標我哋以前嘅天聯組團咧，係所有嘅一個配套咧都係升級咗噶啦，係啦。咁啱好我哋依家喺佢呢一個空中花園呢邊，同樣可以俾大家去睇睇佢啲配套究竟係會有啲咩先。好啦，咁從呢邊左手邊入嚟嘅話咧，就係我哋天匯一個私宴廳啦。可以睇到佢呢個工區呢個私宴廳啊，真係做得非常之大啊！到時候招呼我哋嘅朋友啊，各方面啊，你可以感受到，如果嚟到我哋呢一個會所呢邊，真係非常之大氣嘅。咁同樣嘅話咧，其實佢嘅配套呢邊係真係非常之多。係啦，我哋不妨嚟兜一兜睇一睇。除咗我哋呢一個私宴廳之外啦，麻雀房同埋我哋嘅 KTV 房，其實佢都係會有嘅。嗱，首先就係我哋一個麻雀室啦。咁就呢邊係我哋一個 KTV 房，但係當然依間入面係有啲施工人員，所以我哋就唔入去嗰啲俾大家去睇睇啦。哇！真係俾我感覺，如果對標以前天聯組團當中嘅一啲產品咧，佢真係俾到我哋一啲體驗嘅一啲嘢咧，係多咗好多嘅。嗱，呢邊都會有茶室啦，但係當然啦，呢啲後期如果係需要去使用嘅話咧，第一個係要預約，咁第二個嘅話咧，一定係需要俾啲費用嘅，係啦，俾啲費用嘅，咁就係其中一個部分。咁我哋就邊行邊睇邊講。OK， 咁如果係我哋一出嚟右手邊呢邊，就係我哋一個日卡夜走嘅部分啦，或者係到時候我哋啲朋友過嚟喺度等你，喺屋企等你落嚟嘅話咧，都係可以坐住喺呢度。其實大家有冇感受得到咧？其實如果話佢呢一個空中嘅一個會所啊，佢係類似邊一個樓盤咧？就係我哋珠海新香洲嘅嗰個樓盤，就係我哋香山湖盤。同樣佢都係一個空中嘅一個會所嘅，但係咧佢對比，如果係對比我哋嗰個香山湖盤嘅話，可以話更加之大嚇。配套方面嘅話咧係更加之充足啊！咁佢同樣咧亦都係配備咗我哋一個雲端嘅泳池嘅，係啦，雲端嘅泳池。但係我哋對於呢個泳池咧，我覺得係會有少少一個唔滿意嘅，係啦，唔滿意，因為點解？我哋喺換一個角度去俾大家睇一睇。其實我個人覺得係會比較尷尬嘅。嗱，從呢個角度去睇嘅話咧，如果係到時候真係開放呢一個泳池嘅話，如果我哋喺呢度游水啊、去玩啊，你會睇到其實如果係對面啲小區望住嚟嘅話咧，坦白講私隱性就係會差啲嘅。
但係如果係所有啊，其實之前都有好多客戶問點解我哋內地咁多呢一啲開放式嘅泳池嘅話，嚟到都會睇到佢係關閉一個狀態嘅。其實如果係呢一啲開放式嘅泳池，我哋內地呢邊每年開放時間會喺6月份至10月份一個夏天時間段開放嘅。咁其餘一個部分嘅話咧，除非係室內泳池，平時呢個時間段嘅話，如果係到咗冬天、秋天嘅話咧，佢就係唔開放㗎啦，係啦。同埋嘅話，成個屋企嘅話，到時都會配備呢一個風雨連廊。啱好今日落雨，係啦，同樣亦都可以體驗得到呢一個風雨連廊嘅一個方便性，係啦，即係我哋出門冇帶遮都好啦，咁好似咁樣今日嘅天氣佢都唔會淋濕我哋各方面其實呢個配套真係相對嚟講係會比較好啲嘅。好啦，咁就啱好我哋依家嚟到咗我哋呢個1號樓，亦都係佢準備加推嘅1號樓。咁1號樓樓下呢邊嘅話，亦都會有其中一啲少少一個配套啦。咁就我哋嚟先睇下佢嘅健身房先。佢到時每一座樓下咧，佢都會有一個類似我哋到時候係我哋嘅物業安保或者到時候係我哋呢個客服喺呢邊大堂呢邊嘅，係啦。但係暫時嚟講，我哋仲未知是否係一個24小時嘅。OK， 咁就係佢嘅一個健身房一個部分。可以見到其實空間上都係會比較大啲嘅，但係當然依家係未正式去開放，同埋佢依家所擺放嗰啲設備咧，相對嚟講係會少啲嘅。相對係會少啲嘅，同樣佢呢邊擺放嘅話係全部都係我哋一個健身區域呢啲運動啦，但係佢一個普拉提室咧，同埋呢邊係完全係獨立分開嘅，係啦，完全分開嘅，喺另外一邊一個位置。啱好行到呢邊1號樓嘅大堂，我哋稍後先至去拍俾大家去睇睇。另外一邊嘅話就係我哋一個女士呢邊，大家可以睇到廁所水吧、瑜伽區同埋呢個理療室、普拉提區。但係當然佢所有嘅會所當中嘅話係有一部分係會係免費俾我哋使用，同埋另外一部分嘅話咧，佢係需要去付費嘅。同樣佢依家成個會所部分一啲功能性咧，佢到時候會對外招標嘅。呢個樓盤真係落雨天都好都係值得去影俾大家去睇睇，因為佢喺十字門當中嘅話咧，佢真係屬於最後一個新項目啦。係啦，咁就呢邊係我哋一個理療室啦。呢邊就係我哋女士嘅普拉提室啦。功能性真係非常之多，佢對比其他啲就算係我哋前面灣仔1號成個小區嘅一啲配套會所呢一部分咧，真係會多咗好多嘢嘅，係啦，甚至乎係空間上啦、配套上啦，都係完全非常之奢侈。OK， 咁就到我哋最重要一部分啦，就係介紹我哋今日嘅產品。首先成個呢個公區嘅大堂啦，大家可以睇到佢真係非常之大氣，同埋成個空間感咧真係做得非常之足嘅。咁我哋呢一個一座佢係做咗一個6梯16伙嘅一個產品，同樣就係兩邊咧都會有3個電梯位嘅，係啦，3個電梯位嘅。大家可能會聽到咧，就係佢一個梯戶比相對會比較多，但係嘅話佢成棟樓嘅話咧，總高係一個28樓，咁從我哋一個4樓起先至係我哋一個住宅嚟嘅。咁相對如果係平均落嚟嘅話咧，我哋等電梯嘅時間可以話真係會少好多嘅，係啦，少好多。佢唔係屬於嗰種超高層住宅，成棟樓嘅一個高度咧，佢係唔超過100米嘅。係啦，唔超過100米嘅。咁我哋就上去嗰邊影俾大家去睇睇佢成個產品究竟係有啲咩，同埋有啲咩係值得俾大家去揀一揀嘅。各位朋友，第一個示範單位亦都係最值得推介俾大家嘅，就係佢呢一個一棟嘅85平方嘅3房2廳2衛啦。係啦，咁呢一個單位嘅話，佢係做咗一個示範單位嘅，咁就入面有啲家私家具咧係冇嘅，係啦，咁就同樣佢如果話對比之前嘅產品佢係做咗一個非常之大嘅一個升級，係啦，咁首先喺邊度咧？就係佢呢個85平方，佢係做咗一個半開放式嘅一個廚房嘅，係啦，咁後期呢邊嘅話咧，大家可以睇到呢一個導軌啦，佢都會有一個趟門嘅推拉嘅，係啦，咁就係佢成個廚房呢邊嘅話咧，佢係做咗個雙邊位，咁交付標準嘅話咧，大家可以睇到我哋一個洗手盆啦、灶台啦、抽油煙機以及我哋一個洗碗機嘅，咁呢啲嘅話全部係我哋一個交付標準嚟嘅，係啦，之前好多客戶睇我哋天聯組團一個產品嘅話咧，佢都會有個唔係幾好嘅一個可能成個戶型一個缺點啦，就係佢冇我哋一個生活露台但係我哋呢邊成個天匯呢邊係做咗一個戶型嘅升級嘅，係啦，咁呢邊雖然話我哋一個生活露台唔算大啦，但係佢大家可以睇到後期我哋呢邊攞嚟擺放我哋一個洗衣機，攞嚟晾衫，放我哋啲雜物咧，呢一個位置係完全足夠嘅，係啦，完全足夠嘅。好，咁我哋就行去我哋一個工區咁其實到時候後期交付標準嘅話咧，呢一排櫃
呢一個櫃係都會有嘅，但係佢到嘅話咧係僅只會到呢邊嘅一個位置，係啦，前面呢一啲係會有嘅，前面呢啲係會有嘅，因為佢呢邊到時候後期咧我哋一個冰箱位咧凹位呢邊係啦，到時我哋冰箱凹位呢邊係會有個凹位係攞嚟放我哋一個冰箱嘅，係啦，但係後期我哋一個櫃咧就要自己去整一整啦。係啦，自己去整一整啦。咁就入到嚟係我哋傳統嘅一個直廳戶型餐客廳連住嘅。咁到時成屋嘅話咧，到時牆身就係我哋一個8C297大白牆，係啦，全屋嘅空調，以及我哋都係做咗個呢個隱藏式燈帶個位置嘅，係啦，隱藏式燈帶個位置嘅。同樣其實如果係成個天匯，如果係最值得買同埋選擇性比較多嘅話，我個人覺得就係呢個1號樓呢邊，係啦，1號樓，因為大家要知道一點嘅話，如果係我哋介紹呢個85方，可能一棟一個平層咧，佢就只會有2套嘅。但係如果係我哋考慮細少少58平方嗰個單位嘅話，大家可以考慮望住呢邊嘅一個位置嘅，望住呢邊係啦，因為成個1、2、3棟嘅話咧，可能視野最開闊，同埋一個隱私性以及佢安靜少少嘅話咧，就係一棟呢邊選擇性會比較多嘅，係啦，一棟嘅選擇性會比較多。咁就入到嚟我哋一個生活區啦。但係當然啦，佢到時候呢邊個位置咧，佢冇呢個櫃嘅，大家可以自行參考，後期去加櫃或者係點樣啊？係啦，咁就第一間房間嘅話咧，佢唔會話太大，亦都唔會話太細，係啦。但係如果話做我哋一個房間去擺設呢啲家私家具咧，基本上都係要訂製呢啲衣櫃各方面啲床會比較好嘅，係啦。咁就其實佢嘅實用率嘅話，依家市面上有啲行家佢係講到話實用率100%或者係點樣，其實就做唔到100%嘅。如果對比以前嘅產品咧，佢係有做咗個升級，係啦，大概佢依家85平方呢一個實用率咧係去到一個90%左右，係啦，90%左右，大家一定要切記，係啦，咁就係我哋一個公區嘅洗手間，佢係做咗一個分段式乾濕分離嘅，係啦，咁就可以睇一睇我哋公區一個洗手間位置，其實都唔算話太細。如果係真係我哋使用嘅話咧，其實每一個位置佢一個空間感都係非常之足嘅。同樣佢嘅門喺邊咧？呢度咁就會規避咗以前有一個就係我哋一個趟門咁打開，唔係嗰種門一打開嘅話咧，呢度嘅位置會比較細少少。佢呢邊嘅升級係啦，可能就呢間房係最細嘅。咁同樣點解會做咗呢個呢個窗簾咧？就係可能會呢邊一個位置大家會睇到，所以佢呢個佢望出去係唔會望到其他人嘅單位嘅，所以呢個完全係可以放心。只係可能我哋一個視覺上咧，呢邊睇到佢一埲牆會比較尷尬少少，係啦。咁就到我哋一個戲屋主人房。呢個主人房真係同依家所有嘅一個全新一個產品咧，佢係做到一模一樣嘅，270度一個景觀嘅開窗面。但係當然我哋依家身處喺4樓，同樣今日係落雨嘅，可能我哋一個視覺上唔係幾好啦。但係我哋啱先係飛咗個航拍，俾大家可以睇到，其實如果係我哋買高層咧，大概如果係考慮我哋一個18樓以上咧，佢穿過我哋呢個馬騮洲山體公園，就可以望到我哋成個橫琴嘅一個金融島嘅景觀，同埋我哋一個濠江嘅，係啦，濠江嘅，大概就喺個15樓以上。如果想比較全面少少嘅話咧，就各位朋友就買高啲，係啦。但係當然，如果大家係中意呢一種睇住我哋一個綠化嘅景觀嘅話咧，咁我哋依家低層呢邊都係 OK 嘅。灣區置業要揾可靠、具誠信，要有香港團隊同香港辦事處嘅代理幫你手。歡迎上我哋自家兄弟旺角總店呢度傾傾啦。喺呢一度，我哋可以提供舒適同具私隱度嘅環境，同你洽談樓盤細節。前往嘅方法相當簡單，你只需要喺油麻地站嘅 A1 出口轉翻過嚟彌敦道呢一邊，向太子方向行過去，約1分鐘嘅時間呢，你就已經可以嚟到銀座廣場啦。又或者你可以旺角站嘅 E1 出口，向尖沙咀方向行6分鐘，一樣可以嚟到銀座廣場。而詳細嘅地址就係影片嘅下方。咁就同大家去介紹下第二個示範單位。咁呢個示範單位係一個58平方嘅2房交付標準嘅，係啦。咁就入嚟睇睇。咁佢嘅成個格局嘅話，同樣係都係做咗個升級嘅。咁我哋入嚟，我哋左手邊就係我哋嘅洗手間啦。咁洗手間嘅話咧，就係一個非常之方正嘅一個洗手間嚟嘅。基本上咧，所有嘅一個功能區咧，佢都係會分得會比較明顯啲，係啦。但係同樣佢58平方都會有我哋一個生活露台，但係呢個生活露台會比較尷尬，就係我哋喺我哋嘅洗手間呢邊行出嚟，係啦，行出嚟。但係咧，佢一個空間真係會做得非常之大嘅，同埋我身後面呢邊都係會有。係啦，呢邊都係會有，但係可能會有一個尷尬少少嘅話咧，我哋成個露台呢邊係會望住人哋隔離嗰啲單位嘅露台嘅，係啦，望住隔離嗰個單位露台，所以後期呢邊嘅話，多數建議就大家去封咗佢，係啦，封咗佢啦。OK，咁就入嚟去介紹下。好啦，我哋關個門先，因為今日比較多人拍攝，
係啦，咁就係我哋後面呢邊都會有我哋一個鞋櫃，都係發展商交標嘅。啱先我哋介紹85平方嗰邊後面都係佢係做咗一個櫃嘅，但係如果係呢一個位置從呢邊去呢邊做到我哋一個擺放我哋一個嗰個冰箱位咧，其實你後期都可以去加我哋一個呢個位置嘅，做一啲收納櫃，係啦，咁就令我哋成個屋嘅一個空間感嘅話咧，同埋一個收納嘅話係會做得非常之好嘅，係啦，咁就係佢嘅一個廚房咧，雖然話唔會話做得太大，58平方做到2房嘅情況下，佢嘅廚房就唔會太大啦，係啦，但係大家要知道佢呢一期嘅一個所有嘅58平方嘅所有單位咧，佢都係可以用天然氣嘅。係啦，可以用天然氣嘅。喺以往，如果喺我哋一個海景、海匯以及我哋一個海域咧，所有嘅1房單位90%都唔可以用天然氣。係啦，呢個係一個少少嘅遺憾。但係喺我哋天匯呢一期當中嘅話咧，係全面做咗個升級嘅。係啦，交付標準同樣係有我哋一個洗碗機、灶台、洗手盤，以及我哋一個抽油煙機嘅。係啦，咁同樣如果係望出去嘅景咧。大家各位朋友，如果係真係買嚟住咧，我哋啱先係介紹咗我哋一個3房嘅單位，咁同樣3房嘅係05，咁隔離呢個單位咧係我哋一個04。好啦，各位朋友，如果係想覺得1房 OK 嘅情況下啦，大家要留意一下，就係佢呢個04單位高層可以享受得到我哋啱先嗰個3房單位同樣嘅景觀嘅，係啦，同樣嘅景觀。咁就我哋不妨嚟睇睇佢嘅一個主人房。係啦，咁我哋主人房呢邊嘅話，可以睇到其實對比以往我哋以前嗰啲單位58平方做1房嘅話咧，佢成個空間咧都係差唔多嘅，係啦，差唔多嘅。但係就有一個比較特點，就係佢呢個房間咧都係望住我哋一個低層馬騮洲山體公園，高層都可以望到我哋一個豪江景金融島，係啦。咁其實如果係呢一個單位大概係咩價錢咧？預計會喺一個82萬到一個83萬之間，係啦。咁就係呢個第2間房啦，可能會細啲。係啦，可能會細啲，但係佢整體嘅佢嘅一個改動性係會非常之大嘅。邊度嘅改動性咧？就係佢呢面牆，佢呢面牆係成埲牆都係可以去揼咗佢嘅，係啦，可以去揼咗佢嘅。亦都係話，其實各位朋友，如果係你一個人住或者係兩夫妻2個人住嘅話咧，買呢個單位其實如果覺得1房夠用嘅情況下，唔使2房嘅話咧，可以係中間呢一埲牆揼咗佢做一個大房嘅。係啦，做一個大房嘅，咁就係佢呢個58平方嘅一個試運單位嘅介紹啦。咁其實現時嘅話咧，佢係成個天匯呢邊係做一個認籌階段嘅。咁一個籌鎖一個房號，係啦，一個籌鎖一個房號。咁價錢方面嘅話咧，係每一個單位嘅價錢都係會有自己一個價格嘅。但係具體嘅價格就歡迎各位嚟到現場呢邊去睇一睇啦。各位朋友，咁今日我哋介紹嘅華發天匯啦，就介紹完啦。就唔知道屏幕前嘅各位朋友對呢個樓盤感唔感興趣？係啦，咁就對呢個樓盤嘅話咧，我哋就做一個簡單嘅總結啦。咁首先就同大家都知道啦，其實華發天匯呢一個樓盤嘅話咧，佢係同以往我哋天聯組團嘅一個產品咧，係做咗一個全面嘅升級嘅，包括佢有會所啦、戶型嘅格局啦，以及佢嘅一個戶型嘅使用率啦，各方面全部都係提升咗嘅，可以話係令人耳目一新，係啦。咁首先嘅話，佢同樣佢成個小區嘅話，佢係位處於我哋成個十字門嘅一個2線嘅一個海景位置嘅。咁如果係1線嘅樓盤嘅話，就係我哋一個十字門嘅中海宏譽天下，同埋我哋嘅灣仔1號。咁如果係我哋一個2線位置咧，就係我哋一個天聯組團，以及我哋呢個天匯組團啦。可以話係除咗我哋灣仔1號同埋我哋一個中海宏譽天下咧，僅只有我哋一個天聯以及我哋天匯組團係可以睇到我哋一個金融島嘅景觀，以及我哋一個全部嘅海景嘅。咁至於價錢方面，其實同以往我哋天聯組團去對比嘅話咧，其實係相差唔大嘅。但係又要知道，我哋成個天匯嘅交付時間咧，係我哋一個28年嘅年底嘅，亦都係話差唔多有2年一個空窗期。咁至於我哋第3方面嘅話咧，其實就係如果係考慮買我哋天匯組團呢方面一個產品，我哋係要點揀？首先我個人覺得成個天匯如果係從我哋一個居住嘅角度嘅話，其實選擇性大概只有30%左右，你可以係買嚟自己住嘅。係啦，尤其是係大部分會集中喺我哋呢一個1號樓。如果係50平方，各位朋友就一定係會揀望住我哋成個我哋一個學校嘅。咁如果係高層少少斜望去咧，亦都可以睇到我哋成個橫琴嘅一個景觀啦。如果各位朋友係買呢個85平方嘅話，佢成棟樓嘅話咧，選擇性從4樓起先至係我哋一個住宅嚟嘅。總高係一個28樓，亦都係話成棟樓嘅話咧，想要有景觀嘅85平方，只有24套左右。所以基本上都係要搶。依家嘅話咧係喺個認購緊，1套房係鎖1個單位，
咁如果係我哋一個2號樓同一個3號樓咧，雖然話暫時係仲未賣，亦都可能會有好多嘅朋友對呢個樓盤可能喺度觀望緊。但係如果係2號樓同3號樓嘅話咧，其實大部分唔係幾適合去。如果話想要景觀嘅朋友咧，2號樓、3號樓可能唔係幾啱。如果2號樓所有嘅直向面住嘅一個景觀嘅話咧，就係睇住我哋一個灣仔1號嘅。係啦，咁如果係我哋3號樓咧，雖然話3號樓樓下係會有一個非常之靚嘅一個公園，但係佢整體如果係高層咧，亦都係可以望住我哋成個橫琴嗰邊嘅景觀。但係佢有一個比較致命一個缺點嘅話咧，佢就係一個十字路口嘅一個主幹道嗰邊嘅，嗰個噪音嘅話，相對嚟講係會非常之高。但係如果係屏幕前嘅各位朋友想買嚟去投資嘅一個角度嘅話咧，其實可以參照我哋以往天聯嘅一個租金比嘅。天匯現時一個俾我哋一個價錢咧，如果係一房大概係一個120萬左右。咁我哋就唔講其他，我哋就打開我哋內地 Apps 嘅一個天，我哋揾一個可以俾大家睇一睇佢一個租金回報比。稍後我哋都會發喺群度嗰邊嘅。現時如果係我哋內地呢個租房 Apps 嘅話咧，一房現時係出租咗嘅價錢咧，大概租金比會係一個3700一個月。就大家自己計一計，一年咧就大概係一個44000。咁如果係你大概係120萬左右嘅價錢咧，俾咗首期，月供係大概一個4100到4200之間嘅。咁佢嘅租金咧大概會係一個3700，係啦，差唔多回報率嘅話咧，去到一個3.2到一個3.5之間嘅。相對嚟講，整體性係會比較高。如果大家係買呢一期一個出租嘅一個考慮嘅話咧，建議大家就去睇一睇冇啲咩性價比比較高嘅一啲單位啦。但係當然啦，如果係你有啲有景嘅單位嘅話，可能佢一個出租嘅價錢都會貴少少嘅。咁然之後最重要嘅一點咧，其實從呢一個天匯現時係一個認籌嘅階段。從上個星期一個星期六開始，12號左右咁就開始認籌啦。咁我哋自家兄弟嘅話咧，亦都有幾個客戶係已經係對呢個樓盤感興趣，都係認咗籌嘅，都係非常之多謝大家對我哋自家兄弟嘅一個認可啦。咁如果係對於呢個樓盤感興趣嘅咧，歡迎大家隨時可以聯繫我哋自家兄弟過嚟睇樓嘅。同樣近期嘅話，亦都係能夠端午節啦，祝各位朋友嘅話咧就端午安康啦。近期6月份亦都係有非常之多嘅一個雨季，龍舟水係啦，財源滾滾。咁今日嘅片我哋就介紹到呢度啦，拜拜。灣區置業要揾可靠具誠信，要有香港團隊同香港辦事處嘅代理幫你手。歡迎上我哋自家兄弟旺角總店呢度傾傾啦。無論你喺旺角站或者油麻地站行過嚟我哋銀座廣場同樣方便。了解清楚樓盤資料，再跟我哋出發到當地實地睇樓。無論係中山、珠海、惠州、深圳等港人熱門置業嘅地區，專業團隊全程協助，助你挑選最心水單位。北上置業有如隔山買牛，揾有香港實體店嘅公司自家兄弟就最穩陣啦。